你會唔會已經買到成間屋都係潤膚膏，濕疹都冇好過，連藥膏都搽埋啦，都冇用，兜兜轉轉咁大個圈，先至明白原來唔係越做得多嘢就對濕疹越有幫助嘅。我一個少少嘅分享，希望可以幫到你。其實咧飲食咧，我哋成日講戒口咧，我哋就唔係講緊即係咩嘢敏感嘅嘢都唔食嘅，而係咧我哋真係要好聰明咁樣選擇，尤其是咧我哋要避開一啲添加一啲食物嘅添加劑咯。習慣下咧買一啲如果現成嘅食物咧，我哋一定要睇佢嗰個成分表。如果咧佢含有超過3樣嘅化學添加劑、防腐劑或者人工色素咧，就盡量少啲食咯。因為呢啲嘅添加劑係會增加腸道嗰個負擔，令到咧我哋嘅發炎因子係入我哋嘅血咧，而令到我哋嘅皮膚係更加痕嘅。咁所以減少呢啲嘅刺激物，可以幫助腸道減輕個負擔，對穩定皮膚發炎、減少發作係有正面嘅幫助嘅。Save 低呢條片，下次有需要攞翻出嚟再睇。